有啲氣流咧直衝啊、尖殺啊、反攻啊、割腳殺啊，全部都係形狀嘅煞氣嚟嘅。係咪真係會有咁大嘅影響嘅咧？遇上的話咧，有啲人可能生意唔好，有啲人會工作，有啲婚姻唔好，咁啊有啲就可能嚴重嘅疾病。喺呢三個方法咧，大家都可以識得睇你自己屋企咧有冇煞氣㗎啦。第一步睇你個已經買咗或者租到煞嘅單位啦，咁有冇一種有用嘅化煞方法教我哋咧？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震雄師傅嘅 channel。我同大家分享一下啦。我近排有個朋友咧，佢屋企裝修咗好靚新屋，但係咧佢一搬入去住咧，因為就話頭痛啦，一陣間又同啲人嘈交啦，好火爆咯啲脾氣。後尾咧我就上到去睇佢屋企啦。你識睇風水？即係咁睇下啦，即係識少少嘅。咁我就發覺佢個客廳咧個窗咧正對住對面嗰棟樓，有一個角尖嘅。正對住佢個廳，跟住你幫佢化煞。我都唔識嘅，咁啊就淨係知道有呢咁嘅嘢，就係聽師傅講話尖角煞啊嘛，係咪真係會有咁大嘅影響嘅咧？有，咁你尖角煞你舒唔舒服啊？係啊，就係你舒唔舒服？對我成日咁對住你舒唔舒服？針住我咯，好似。係咯，咁你咪屋企人個個都有種，即係我又唔舒服，你又唔舒服，大家都唔舒服，咁啊就會容易針鋒相對。哇！有文化有文化。師傅啊，咁啊成日聽大家講煞氣啦，講到好玄妙咁喎。咁對於我哋普通人嚟講，究竟點樣嘅屋外嘅環境先算做有煞氣咧？有冇一個簡單嘅評判標準咧？嗱，你頭先都講過煞氣啦，一講個煞字，即係已經係唔好啦，即係有啲衝撞啦。總之你望出去有啲奇形怪狀嘅環境同埋物件對住咧，咁啊已經基本上係煞氣㗎啦。就好似我成日同啲客咁啊，你睇風水嘅時候咧，你自己睇下單位先啦。即係你有好多客女朋友啊嘛，買又好租又好，先入去睇下啊嘛。咁啊睇下，喂，好舒服喎。好中意喎，咁啊，你跟住你就會覺得會租或者買個單位噶嘛。咁你入到去睇個單位都話，哎呀，吉吉地啊，好似。哇，對面又唔知點咧，又硬係咁樣。咁你唔好理佢嘅咩尖角煞啊、鐮刀啊，甚至乎咩天斬煞啊，你冇理。但係你都係覺得，哎呀，忍住唔舒服，咁你都唔揀噶啦。師傅啊，而家你教完我哋普通人應該點樣去睇啦？咁如果從專業風水師嘅角度，應該點樣去睇咧？最緊要咧個氣場咧就要和諧，即係你要睇見嗰個環境啊、出邊嘅景啊、廳入邊啊、屋入邊嘅形狀啊，你都幾舒服喎！即係有啲朋友咧好中意，有啲小朋友嘅帶埋一齊睇風水嘅，睇樓啊！哇！啲小朋友好中意跑嚟跑去，好開心喎！咁 OK 喎。而家好嘅風水咧就即係感覺上和諧啦，有種聚氣嘅性質，大家都會就覺得聚埋一齊好舒服喎，感覺上會幾開心啊！即係感覺上幾良好啦，咁就為之好風水噶啦。除此之外咧，有啲氣流咧直衝啊、尖殺啊、反攻啊、割腳煞啊，咁呢啲咁嘅形狀嘅，全部都係形狀嘅煞氣嚟嘅。咁師傅話：我哋而家喺城市啦，咁有啲咩好嘅標準咧？喺城市入邊嘅風水。嗱，我哋成日聽佢咧好嘅風水咧，背山面海啊嘛。係啊，但係城市冇啊嘛。喂，下都背山面海啊，係咯，嗰啲豪宅嚟㗎啦。係啊，通常都係咩半山嗰啲咧，咁啊半山別墅喺半山起嗰啲咧，後邊梗係山㗎，望住個海，鬼唔知好風水啊。所以變咗咧，而家現代嚟講咧。又或者自己咧買唔起嗰啲半山樓的話咧，咁就個單位你又望出去咧有海啦，咁就最好啦。冇海的啊車路啦，即係車係經過都好似河流咁，好似河流咁。因為時間水就會流動啦，車就會流動啦，咁啊當水睇。咁啊後邊就講山啦，咁啊若然你唔係住半山嘅，咁啊後邊一定唔係山啦。咁後邊如果有棟樓的話咧，有種靠山咧，咁就好啲啦。所以好嘅風水咧，就最基本嘅條件就背山面海啦。咁師傅可唔可以教我哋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咁我哋企喺自己屋企嘅窗口同埋大門邊幾個方位去排查有冇呢啲煞氣咧？好，我教大家3部曲。喺呢3個方法咧，大家都可以識得睇你自己屋企咧有冇煞氣㗎啦。第一步睇你個門口或者窗出邊有冇形煞同埋煞氣。點解門或者窗咧？一般人咧都係聽係個高樓大廈㗎嘛。咁有啲可能住啲獨立單位啊，咁啊可能1層2層啲單位嘅。咁啊所以睇下呢個門定係窗啦。大部分都係窗，我以窗為計啊。你企喺個廳裏邊望出去個窗裏邊咧，只要見到你夜晚咧，你個廳裏邊咧見到啲車頭燈咧照住你啲位咧，咁為之路衝㗎啦。跟住你睇有冇啲尖角煞喎？點為之尖角煞咧？你望住你個廳個窗出邊有冇啲大廈？
有啲會係你個廳會對住個大廈成個側邊嘅，成棟大廈側邊佢嗰個尖尖地嘅係未必一定一排排㗎嘛，係三角形咁樣嘅嗰個。可能你咁樣排，佢開個輪側邊，係咁你就會見到佢個角。係嗰啲位置係尖角煞。呢個尖角煞大概要離我幾多距離先係生效咧？越近就越嚴重。好，跟住教大家睇第二點，就睇下你樓下嘅道路。如果啲馬路咧，好似一啲弧形啊，嗰啲彎嘅彎位咧，對住你屋企嘅單位咧，嗰啲叫做反弓煞。哦，即係好似一把弓箭出邊嗰度對住你咁。係啦，嗱，假設你呢個單位，你對面就好似阿袁樣嘅單位的話咧，如果你個大家呢條馬路咧就咁彎嘅，你見到咧就呢個彎位啊嘛，佢呢個叫凹位啊，咁你為之係反弓煞㗎啦。哦，咁佢嗰個位就好啲。佢個位好啲。咁啊，另外咧，如果係有啲車路咧，哇，交卡咧，你可能嗰啲單位有市區啊，有繁忙交道啦。啊，你望出去咧啲馬路咧，咁啊一條天橋打橫，一條天橋喺上面打車，咁咧嗰啲個剪刀煞。哦，即係咁樣嘅兩條路相間，係啊，你喺呢度，即係剪你咯。剪你，我剪你。哇，都幾得人驚喎。應該對男主人，你驚啲，你驚啲。對男主人應該會有啲傷害。最後第三點，教大家睇下周圍嘅建築物。如果你同前邊嘅樓嘅距離好近，而有兩棟樓佢之間咧，好近嘅，係有條罅，嗰條罅又好窄嘅，即係兩邊咁樣劈過嚟嘅感覺，係啊，就會有好尖鋭嗰啲風咁樣斬過嚟，嗰啲風又經過兩條大廈咁啊吹咧，又急，係啦急啊！如果闊啲，佢唔會急噶嘛，如果窄嘅咧，佢一吹埋過咧，佢咁啊又會快同埋急，同埋會鋭利噶嘛，發發聲啊，咁所以嗰啲為之天斬煞，嗰啲又係煞氣嘅。咁另外啦，有你住嘅單位好近，警察局啊、消防局啊、變電站啊，呢啲叫做孤陽煞。如果你對住好近嘅寺廟、醫院、殯儀館咧，呢啲就孤陰煞。最近咧，我去睇風水啊，個客咧同我講咧，啊呢棟大廈咧有幾個單位咧，就一係破產，一係就離婚，一係就生病。而佢嗰幾個單位咧係正對住前面有間廟，而間廟咧係破廟嚟。哦，即係執咗笠嗰種。係啊，即係冇人打理啊，好多雜草啊，嗰個單位同個破廟距離好近啊，所以咧呢啲風水咧亦都係唔好嘅。但係我又聽人講啦，有一批係話住教堂啦，住嗰啲寺廟後邊啦都唔好。但係有啲人話好啊，菩薩保佑我啊，住得近可以照顧到我咁，究竟係點樣去解釋咧？嗱，始終寺廟咧係供奉神嘅地方啊嘛，咁始終佢磁場咧比較強嘅。咁我哋一般人住嘅單位咧太近的話咧，你經常受嗰啲磁場咧都影響的話咧，就唔係太好嘅。比較遠離啲比較好啲。其實大部分咧廟宇咧離開住嘅人地方，不論你國內又好，香港又好，都係偏離多啲嘅。咁我想問一個問題，風水係講究因人而異㗎嘛？咁會唔會唔同人咧，因為自己嘅八字唔同而去承受或者化解呢種煞氣嘅能力，係咪都係會有差異？比如話啦，有啲人佢係陽氣比較足，咁佢喺呢個孤陰嘅情況下，係唔係會有平衡啲咧？係啦。只不過佢個陽比較強啲的話咧，個受影響咧情況比較低啲。所以覺得大家都唔同嘅煞氣遇上的話咧，有啲人可能生意唔好，有啲人可能冇咗工作，有啲可能會係婚姻唔好，咁啊有啲就可能嚴重嘅疾病。咁啊所以因人而異，就係睇翻佢八字而承受個煞氣要變咗係乜嘢唔好咯。所以係咪面對唔同命格嘅人？比如話呢棟樓啦，有十個單位，咁都係面對住呢個反攻㗎啦，係咪會有10種唔同嘅解法咧？睇高低程度，如果個低嘅程度咧，咁好正宗咁的話咧，咁就嚴重性特別高啊。咁啊越高咁啊越好嘅，距離越遠咧，就個煞氣咧比較上會低嘅。我話師傅，我諗起我哋做第一期嗰陣咧，有一條渠。啱我對住佢就引動咗佢嘅病情。個戶主啊嘛，嗰次咪睇個戶主咧，嗰條渠啊嘛，嗰條渠一定係污糟水啦，代表健康啊、血液啊，咁唔好啦。咁你咪睇翻個戶主個八字係喺邊一年會有個病嘅問題，咁而問翻佢嗰條渠係咪嗰年係有水經過啊？咁大多數污糟水㗎啦，咁咪即係話佢嗰啲病會係嗰年發生咯。咁所以你要知道嗰條渠對佢咩影響，唔係話次次都係一樣嘢嘅。咁咪睇翻個八字，你就會知道佢咩信息嘅。咁如果大家對八字有興趣咧，都可以去上下我哋振龍師傅嘅八字公開課，咁啊更加了解自己會匹配到以後需要咩風水。
咁師傅，我最後仲想請教一個總結性嘅問題，喺實際行動中咧，我哋應該以一個咩心態同埋策略去選擇同埋處理住宅環境呢？我教大家3個重點。被黨化嗱，如果大家都未開始揀樓咧，租又好買又好啊，首先避開一啲刑煞嘅單位。咁啊，我教咗大家點樣喺出邊嗰個環境啊，有冇啲車路啊、天橋啊，同埋啲尖角煞嘅。咁你去睇個單位嗰時咧，避開出邊啲刑煞，咁令到你自己揀嘅單位咧，出邊咧好和諧、好舒服咯。第二個咧就係黨啦。咁啊，如果真係已經住緊咯，出邊發覺真係有啲問題喎，原來怪之得我咧，其實啲人成日嘈交啦、不和啦，咁要擋啦，咁啊揾啲植物擋佢啦。咁我哋揾啲大棵嘅植物咧擋佢，咁啊將佢出邊嘅煞氣唔好即刻直接入屋。第3個步驟就係化啦。咁啊好多時如果你話隻植物都唔得嘅，擺唔到嘅，咁啊只能夠化啦。咁啊點樣化咧？我哋會擺啲風水物。咁啊，如果風水物夠強嘅的話咧，就可以化解出邊嗰啲煞氣噶啦。最後我都想同大家講咧，一個好風水咧就唔會有十全十美嘅。我哋住喺個城市又好，或者係喺鄉村又好，都係有啲煞氣嘅，冇話100%完美嘅。咁所以變咗咧，我哋住嘅單位如果有啲好條件同埋好嘅巒頭，咁我哋已經係屬於好風水。咁有少少唔好嘅煞氣，咁我哋去化解同埋咧去一個避開一啲煞氣的話咧，咁就已經係一個好嘅風水，而且風水師亦都係會幫宅主係將一啲好嘅嘢加強，咁啊已經係接近100%完美嘅風水佈局㗎啦。咁師傅今日分享咗好多呢個煞氣嘅內容啦，咁我都希望從今日開始啦，大家睇到呢集內容之後咧，可以成為你以後睇樓啦、租房啦一個錦囊仔啦。咁為咗自己啦、屋企人啦、朋友啦，都睇到一步咯，睇到一眼咯，將呢份實用嘅知識分享俾你關心嘅人啦。風水智慧，生活應用。我哋下集再見啦！大家記得去 follow 翻我哋 channel，點讚支持啊！拜拜，拜拜。